1、2、3， 1、2、3， 1、2、3。Hello， 我哋邀請咗大家之前喺我條影片應該都見過嘅 Otelia 小姐啦。上一次就邀請咗 Winnie 啦 ，Winnie 就喺英國讀緊 master 嘅朋友嘅。咁今次咧就邀請喺澳洲啱啱畢業讀完 master 嘅，去分享一下佢嘅經驗啊。佢都準備喺香港去發展嘅，咁所以咧就接下嚟咧有啲問題就會問啦。我哋簡單叫 Otelia 去介紹下你係邊一間要讀你個 master degree？ 我喺 University of Sydney 讀我嘅 bachelor 同我嘅 master 啦。咁如果你本身喺香港畢業嘅話，都可以銜接到去 USyd 嘅 master degree。咁個 master 個名咧就叫 Master of Dietetics。其實我哋咧都好多香港人，每一年大概70零個學生啦。咁入邊有一堆澳洲人啊，或者一堆其他國家過嚟嘅人啦。之後有2台香港人啦，你可以咁計。咁我自己嗰台本身啲香港人都係喺 USyd 讀 bachelor 嘅，係啦。跟住後面嗰台咧就係喺香港讀大學嘅，咁嗰度就有幾個 Con U 之後1、2個 CU 咁樣咯。我哋上一條片咧，其實有講過 Otelia 喺 USyd 讀 bachelor，其實同香港都已經唔一樣。即係例如你 USyd 或者澳洲大學係讀3年嘅，同埋佢咧你係讀 Bachelor of Science， 但係你係 double major 噶嘛。係。大家如果對喺澳洲讀 bachelor 有興趣，都可以去睇翻呢條片，去睇翻呢條片啦。咁我哋喺嗰度都講咗好多，即係例如點樣讀啊、學費啊、住啊，入邊嗰啲 course content 講得好清楚。咁所以有興趣都可以睇翻以前啲片啦。而家Otelia已經讀完啦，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呢一個 master degree 係讀幾耐，同埋有冇話 divide 去唔同嘅 part 咁樣？咁我 degree 本身讀2年啦，有啲澳洲嘅讀1年半嘅，咁留意翻。就係1年咧就係 theory base 嘅，咁就真係齋上堂啦，就係同你個70幾個同學去混熟，就係靠呢1年啦。後面嗰1年咧就半年做 research， 半年做實習。research 嘅 partner 同埋實習去邊咧都係學校編嘅，即係你有得排 preference 啦。最終編唔編到你想要嘅嘢，就睇學校編成點啦。research 係做啲咩 ？research 佢會俾一堆題目你去排你自己嘅 preference。咁有一大堆其實都係 scoping review 嚟嘅，即係睇 literature， 跟住就概括一個結論出嚟，就比較悶嘅。其實有啲似你平日做嗰啲功課咯，但係同個 partner 一齊做，佢又有啲 limitation 嘅，即係佢某啲位你可以同 partner 一齊做，但係 discussion 嘅最大堆嗰堆要自己寫。即係好似我同你一齊做嗰篇嘢咁咯。我哋之前可以咁講，做嗰個咩？做嗰個咩細菌？同埋都會 publish 嘅。要睇翻你個 supervisor 對佢呢份嘢有冇興趣啦。如果有嘅話，佢哋通常都會幫你 publish 埋。所以就會係你第一篇 publish 嘅一篇 research paper 啦。咁就可以拉2022。咁你咪好威！第1年係 theory based、knowledge based 多啲嘅嘢啊嘛。咁同你喺 USyd 讀嗰3年嘅 bachelor 有冇啲好大嘅關係，或者係其實都唔係話好大關係，係讀緊其他嘢咧？本身 USyd 嘅 bachelor 都唔係 cover 咗好多人體嘅 nutrition 嘢。呢個我記得 food science 多啲。係啦 ，food science 多啲嘅，咁所以變相去到 master 佢就真係 focus 喺 human nutrition，有一個 course 係直情計2個 course 嘅量去咁樣讀咯。譬如佢分好多唔同身體部位嘅，譬如可能今次學 cardiovascular 嘅，咁佢哋有啲咩病要點樣處理，常見啲嗰啲糖尿病、obesity， 跟住即係 overweight management， 跟住腎病啊、肝病啊嗰啲，跟住再學埋入邊，肝病其實分好多期嘅，你有冇洗腎？你冇洗腎，咁你有啲咩要做？有啲咩 limit 咁樣，佢會教你嘅。佢都會用 case study 做一啲 tutor 嘅過程，即係有啲好 practical 嘅嘢，即係譬如話澳洲依家好多都係電子化啦，但係我知埋香港有啲醫院其實都係手寫嘅，佢都有一張嘢會俾我哋試。喂，其實你要識得睇啲人嗰啲簡寫嘅喎。tutor 嘅時候嗰個堂佢就會攞張紙，喂，我哋試下研究呢一張嘢嘅，佢寫緊啲乜嘢咯。咁都係 within 嗰個 human nutrition 嗰個 course 入邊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有啲 practical 啲嘅 course 都有嘅，有一個 course 係教你點樣做生意咯。即係教你點樣 build 一個 private sector 嘅 business。interesting。
interesting 喎呢個。呢個係我覺得幾 interesting。佢預咗你有機會出嚟自己做。係啊，自己執業，無論你係 Zoom 去做 consult 啦，定係你私人執業，即係租一間診所。係個 course 嚟嘅。係嘅，咁佢最終個 final 嗰份 assignment 就係你要寫一個 business report，計下啲數啊，大概你想租邊度啦，咁你想請幾多個人，你想做咩規模，你自己去決定嘅，一個 group work 嚟嘅都係。咁但係佢會教下你，即係喺澳洲入邊，如果你要做呢啲嘢，可能你要買邊一啲 insurance 啊。因為我冇聽過任何大學係會教你做生意咯，即係除非你係讀 MBA 啦，係啦，即係除非你讀 MBA，即係而家有澳洲嘅 course 同埋有英國 course，大家可以比較下，即係我覺得各有得意嘅位咯。Communication 佢會係冇特別開一個 course 咯，但係佢喺啲即係穿插插嗰啲位會教下你啊，你點樣即係更加 motivate 佢，即係你有咩技巧可以令到你啲 patient stick to 你嘅 plan 啊。跟住煮飯我哋都會有一個，但係就唔係一個 course 咯，佢係一個部分係你要出去當好似香港嗰啲類似職訓局咁嘅嘢，咁佢就外判咗俾佢哋做，咁我哋就要跟佢哋翻學，好似1個禮拜定2個禮拜，係啦，咁就全日嘅，即係直情去咗一個廚藝學校嗰度翻佢哋嘅學咯，即係教譬如係一個 industrial food service 嗰方面嘅嘢咯，即係譬如可能啲病人喂，其實佢哋係要食 high protein high energy diet，咁點樣加 protein 咧？可能即係對啲奶粉加好多芝士落啲炒蛋度，你真係煮一次，跟住試下食個味咁樣咯，同埋睇下啲工業上嘅所有嘢都係好大嘅量，同埋做下嗰啲 puree food 咯，點樣整到佢靚啲咧？我都想聽下你講多啲 placement 嘅嘢。我聽日都已經做過 placement 啦，咁所以可以分享多少少 placement 嘅特別嘅位啊，或者咩得意位都可以分享下。咁澳洲本身 placement 分4個 block 嘅，咁2個 block 就叫 ICM 啦，通常就會喺醫院做啦，即係大家會覺得營養師會做嘅嘢，見 patient 啊或者見 client 啦，係啊，做 consulting 啦，寫 report 啊嗰啲啦。咁啊仲有一個就係 food service 啦，就好似頭先講 TAFE 嗰種，可能你要落廚房做嘢，或者你去做 manual auditing 都係可能係 food service 做啦。跟住最尾一個係 community placement， 即係意思係對 general public 係啦，可能你整一個 campaign 去 promote 一啲 health 嘅一啲營養嘅資訊咁樣，嗰啲都會係屬於 community placement。咁4個 block 啦，澳洲入邊我哋學校啦會有一個叫 rural placement 嘅，咁純粹就係呢4個入邊啦，可能有1個或者2個 ，depends 佢嘅 availability 咧，可能俾人掟咗去一個好遠嘅地方。rural 係啦 ，rural 咁 rural 嘅定義咧都真係幾遠嘅，可以近咧就真係揸車4個鐘，遠咧就揸車8個鐘。咁所以如果你嗰排俾人分配到去 rural， 其實你係要喺嗰度 stay 嘅咯喎，你要揾地方住。係啦，你要揾地方住嘅。咁有啲地方就有埋 student 嘅 accommodation。咁去醫院通常隔離會有個 staff/student 嘅住宿嘅，係啦。咁嗰啲價錢都比較平。咁你 stay 咗幾耐嗰陣時？我好彩冇 rural placement。placement 咁你總共做咗幾耐？係半年，係半年 research， 半年 placement。即係第1年就係讀書，第2年就係一半 placement， 一半 research， 你可以揀邊個先 ？Food service 做4個禮拜，community 做6個禮拜，跟住 ICM 總共10個禮拜。佢有一個 placement 去咗我以前住宿舍隔離嗰個醫院做，好開心喺嗰度做，因為嗰個都係一個好大嘅醫院。我驚 placement 嘅時候好辛苦咯，所以但係最後啲 supervisor 好友善咯，喺澳洲嗰邊嘅話，我遇到嘅 supervisor 都好友善啦。即係其實主要嚟講咧 placement 佢有一堆嘢要你 tick 嘅，你要 supervisor tick 你做到呢樣做到嗰樣咁樣啦。如果某啲醫院你個 case 嗰個 variety 本身唔夠嘅話，佢 tick 唔到你啲 checklist 嘅話，咁可能真係會需要 extend 你 placement， 可能 extend 多1個禮拜，睇下會唔會有啲特別啲嘅 case 過嚟去 tick 到咯。如果計成個 master degree 啦，咁你覺得最辛苦嘅位喺邊度咧？可能 placement 嗰個 sem 因為好 free， 因為你 placement 個 sem 你唔使翻學，跟住我嗰個 placement 本身係 online 做嘅，係某啲 presentation 可能要翻學同班同學一齊聽大家 present 佢哋做咗啲乜嘢。呢個就係你嗰個 research 嗰 part 嚟嘅，即係可能有啲人 commute 會好辛苦，因為就算即係唔 rural placement 咁計啦，有啲可能掟到你去都要成1.5至2個鐘 one way 嘅 travelling time。你點樣
去報呢個 program？有冇啲 timeline 啊？同埋你幾時就要開始去報咯？死啦，唔記得咗。因為其實佢2022年就畢業嘅，接住落嚟嗰個2023就讀緊 master。係啦，once 我知道澳洲嗰個 bachelor 嗰個成績出咗，我就可以用嗰個成績直接抌去佢個 master 嗰度報。咁所以我冇特別留意佢啲 timeline 幾時 deadline，但我記得好似係10月佢 cut deadline 嘅，但係每一年都會有所唔同。你哋6月畢業㗎啦嘛，所以其實你已經有個足夠時間俾你去。如果你香港轉去澳洲嘅話，就一定足夠時間。澳洲成溫係年頭嘅，係2月，即係咧，即係如果你香港你6月畢業嘅，咁你嗰一年嘅10月之前報名，你就可以成功下年2月就直接讀咯。等嘅時間會耐過英國咯，因為英國就9月開學。你揀翻 USYD 讀 master 有冇特別原因？我有諗過其實 Monash 咯 Melbourne 嗰邊，因為 Monash 佢本身有個年半嘅 course， 咁但係有報過佢俾我嘅 reply 就係佢年半通常淨係收翻即係 Monash Bachelor grad 嘅人先至可以年半，咁所以最後就冇揀到，因為佢收我都係收2年，咁我不如喺翻 USYD 度讀，因為 Monash 都出名，所以 USYD 個名都大嘢咁始終。係，因為我本身都諗住會翻香港執業，咁就揾翻啲大家都識嘅會比較好啲咯。啲觀眾有興趣問嘅就係你喺邊度住同埋貴唔貴？我自己住 studio 嘅，咁所以自己一個住，我住 city 嘅，所以係貴嘅。studio 即係一間房入邊有晒廁所、廚房，但係唔係好大嘅咋？唔係好大，好細，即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係啦，但係你都可以選擇住翻宿舍啊。好啦，咁呢個應該係最多人有興趣知㗎啦，就係你畢咗業之後，你有咩打算？你係留喺澳洲啊，定係留喺香港？咁佢已經答咗你啦，佢而家喺香港。喺香港做咩？喺香港做啊！即係如果喺香港做營養師嘅話咧，首先你要喺澳洲畢業攞咗澳洲個牌先啦。我11月 grad， 咁大概1月就攞咗個 temporary 嘅牌啦。因為我哋澳洲就係去到近排3月、4月嗰啲位先出一個 official 你畢業嘅 cert 啦。咁到時再 upload 翻嗰張 cert， 你個牌就變一個 permanent 嘅牌，就唔係一個 temporary 嘅牌。即使你係 temporary 牌咧，你都可以攞呢張澳洲牌咧申請香港 HKDA 嘅一個 cert 啦，香港營養師協會。咁但係呢個 HKDA 牌其實就對於你想喺醫院做嘅話，其實冇乜用嘅，因為你要去公立醫院做或者一啲私營機構做，其實好多時佢哋想要一個牌叫 HKAAD 啦。香港認可營養師學院，佢係同營養師協會唔同，佢認可就係嗰啲 HA 醫管局認可嘅，同埋點解啲 private clinic 會想要 HKAAD 有呢個牌嘅人，係因為佢要簽醫療券嘅時候就一定要 HKAAD 嘅人先可以用到醫療券。咁如果我淨係 HKDA，咁我可以做啲咩？同埋你叫做有個香港嘅牌，跟住呢啲牌點樣繼續去 maintain 嘅話，要做嗰啲 continuous development。Continuous space 畢業咧特別啲嘅嘢就係醫管局本身認可咗呢一個 diploma。咁所以你即使喺一個冇牌嘅情況下咧，你可以喺醫管局做。你攞牌都使咗唔少錢啊，聽講。係 HKAAD 同埋澳洲嗰個比較貴啦。好得意嘅，佢有分唔同嘅牌嘅，即係你 part time 營養師你可以俾 part time 嗰個錢，吊住個牌 hold 住先，或者你依家 unemployed 嘅，你都可以俾一筆錢去拎住個牌先。其實依家好多人做 slasher， 或者甚至喺澳洲同香港有啲營養師嘅職位都係本身寫到明係 part time 嘅。咁喺嗰啲情況下，你可以即係 renew 個牌嘅時候，你可以喺澳洲嗰邊停，我淨係 part time。你喺外國讀有啲咩好，有啲咩唔好？即係再加埋你知道有啲 continuous space 讀緊嘅朋友仔。本身我覺得澳洲讀都幾開心，因為我幾人再喺澳洲嗰個生活啊。我未喺香港讀過大學啦，硬係覺得你人在異地咧，啲朋友會比較即係唔係團結嘅，即係互相幫助，因為大家都知自己其實一個人，始終可能大家都人生路不熟，或者大家會想一齊去 explore 下呢個地方，一齊去玩，去一啲 short 嘅 trip 啦。澳洲好大。係，我見你啲 story 我都好羨慕。好多嘢食啊！
即係主要都係朋友啊、同學之間嘅關係比較融合啲啊。開心嘅。Cons 我諗都係之後嘅就業啦，因為即係咁啱我今年就係一齊同 Hong Kong U Space 嘅同學一齊畢業啦。有個同學仔咧，佢問唔同國家有啲咩優勢，同埋會唔會容易就業？如果你喺澳洲讀成個 master， 你覺得你自己有啲咩優勢？我諗係個 exposure 多啲，就係講頭先個 placement 咧，你會有多啲唔同範疇嘅經驗。你本身自己會見嘅 supervisor 都會多啲。我喺醫院兩個 ICM， 我係有兩個唔同嘅 supervisor。咁我 supervisor 有一個係比較 senior 啲嘅，跟住但係另一個 ICM 其實嗰個 supervisor 係大我2年，所以佢會俾多啲 advice as 一個 new grad。容唔容易就業？其實我覺得好難講嘅。你個國家請得多唔多營養師咯？即係澳洲每一間醫院都頗多營養師，但係香港一個 cluster 先至10幾個 versus 澳洲一間大嗰啲醫院就已經10幾個。有冇人會讀完 master 之後再讀 nutrition PhD？Nutrition PhD 我有同學係 based on 佢做 research semester 嗰個題目咧，再去讀 PhD。佢就應該冇特別話想做營養師，佢想走向 research 嗰一條路。所以都係有嘅，因為我以為冇咯。係，應該都係興趣為主咯。行到呢條路就一定唔會想做營養師。係啊，你覺得讀 master 或者讀 bachelor 嘅話係咪一個乞食課？我覺得呢啲問題係邊個問嘅咧？今年 DSE 啲。如果你讀 bachelor 嘅話咧，出邊其實市面上好多嗰啲營養學家嘅 nutritionist。你讀咗 master 嘅時候，你揾工要比較留意，究竟佢係請緊 nutritionist 定請 dietitian？做營養師之後咧，食嘢係咪真係會健康啲㗎？即係可能會食多咗，試多咗新嘅食物咯。即係譬如可能知道原來呢隻嘢都頗健康嘅，咁咪試下食咯。會有啲咩食材你試咗以前冇食過㗎？有㗎，整尾咋？有㗎，上次想加啲咩咧？因為我覺得即係去到 master 讀嘅營養都係 more related to 一啲病。你唔會咁希望自己會有，所以係有少少影響嘅，一定知道咗。你今次條片就差唔多係咁樣啦。拜拜。如果大家有啲咩嘢問題，可以直接可以 IGDM 我，或者喺下邊 comment 留言下，會盡量去解答嘅。多謝 Otelia 今次嘅上鏡 ，Cheers， 拜拜，下次見。喂，肚餓啦已經，係嘛？OK，可以去。